Hello，大家好，今日係到今日介紹咧呢一架嘅 KTT 嘅機車啦，係呢個美卡，係呢個 MTR 好似係23啦，冇錯。今次咧就係以呢個南八頭嗰邊做嘅車頭，同之前嗰個基本上一樣嘅，只係咧轉咗方向燈嘅啫，冇錯。好啦，而家開一下。因為時間關係，所以咧下咗出嚟玩。冇錯啦，係有呢一張嘅，同上次嗰兩架客車咧都一樣咧，係有張貼紙嘅啦。係啦，今次係啦，特別係有張叫 TLS002專用啦，係冇方向嘅燈咯。同埋咧係同埋俾多兩個雜電公里，係咯。首先睇我架車先，係啦。今次係紅頭嗰邊咧係做咗尾燈咯，然之後咧係藍白頭嗰邊咧就做咗係車頭燈咯，冇錯啦。之後呢度就寫咗 KTT 啦，基本上係同之前嗰架嘅係一樣嘅啦。冇錯，係攞翻之前嗰架係咁就係我插咗支雜電公先。呢個係合埋㗎啦。另一個呢一個就係升起咗嘅。好啦，之後就係裝翻好佢。冇錯啦，就係咁樣㗎嘛。當然啦，如果想轉方向嘅話，係咁樣咧，咁樣裝又得。哇，好難裝。係啊，咁樣裝咧都得㗎啦。轉翻過先，係啦，整翻好啦，攞翻之前嗰架做對比啦。係咯，同基本上係同一個模嚟嘅，只係轉咗方向燈。冇錯啦，連個扣都一樣咯。我初頭以為諗住上嗰個玩具扣即係呢一個扣啊，整係喺呢邊嘅咯，點不知唔係嚟嘅，係啊，冇錯咁樣。等下好啦，攞翻之前嗰啲車卡啦。首先第一批嘅就係呢度啦，呢個 KTT 嘅普通等，一個港鐵 logo 嘅特等，同埋製蛋嘅 KTT logo 同埋呢個普通等港鐵 logo 嘅，同埋呢一個微卡。係啊，而家扣埋佢睇下點樣啦。好啦，已經扣好晒啦，喺廳嗰度扣，放冇乜位。係啊。
冇錯，扣咧就係咁樣。係啦，總共6卡啦，就係咁樣啦。6卡咧都已經算長啦。如果叫我扣咧，就成12卡或者12卡或者14卡咧，應該咧長個客廳咯，係。試下行嚟睇下啦。哇！哇！超正咯，我講。冇錯，就係咧咁樣啦。而家洗翻去你個波啦。嗱，呢個尾卡嚟啊！係啦，冇錯啦，超正啦，係咧行嗰時。係啦，佢頭先咧係咧佢玩咧呢一個係咧將呢個係全部好呢全部車卡都扣埋一齊咧，個感覺係咧唔錯㗎啦。係啊，冇錯。係咧同埋我記得好似仲未講咧車廂編號啊，講埋啦而家。車廂編號係呢個 TLX002咯，同埋咧係咧我發現咧有少少呢個細子鬼啦，例如咧呢一個見唔見到咧？見到較光啲啊！嗱係啦，見到咧有個呢個好細嘅窗口，係啦，但唔知點解我覺得咧好似印歪咗啊！冇錯啦，同埋第二個咧細節位咧。就係呢一個喇叭，係咪喇叭嚟㗎？我唔知係咪啦。係啦，居然咧整斜咗啦！之前嗰個咧係咁樣成個咧水平線咁樣喎。係啊，今次有呢個改良啊。係啊，冇錯啊。係啊，但都係咧懸浮喺空中，冇錯啊。個咁遠睇咧就係一個斜咗啦，但係咧都係咧近睇就瀨嘢啦，係呢個都係懸浮嘅，冇咧貼住㗎啦。如果係呢個模型高手嘅話咧，即係呢個識得改裝嘅咧，就將佢改咗佢咯，即係改貼啲咯，仲係啦，同埋呢個係呢個。之前嗰啲車卡都係一樣㗎啦，我咧改咗少少嘢啦。呢一個 KTD 冇改過㗎啦，原封不動。係咧，之後呢一個係咧特等嗰個咧，我就係改咗風琴位嘅啫。係啊，之前咧嗰個封咗嘅，冇錯啦。之前咧係封咗啦，而家咧開返啦。同埋呢個之前嗰個特等 KTD logo 咧都係一樣，不過只係加咗呢個2個風琴位嘅啫，冇錯。而咧普通等嘅港鐵 logo 都係一樣啦，只係加咗風琴位啦，同埋一個風嘅，冇錯啦。好啦，今集呢拍呢一個呢張單，呢一個我呢個 KTT 嘅機車咧就嚟到呢度啦。鍾意嘅話就記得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拜拜。